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歡迎收聽移英將斯地下 podcast，空即是色。我係色仔，每星期同大家圍爐插下英國嘅各種荒謬。早晨，嚟到第9集啦。首先少少日常分享先啦。咁終於冇足球啦，日常分享都可以有嘅。我就係買咗呢個冰島啊，係因為日本對冰島嘅友誼賽啦。日本係高好多班嘅，但係我見冰島嘅賠率太吸引，我買咗啦。然之後日本贏1-0啦。Anyway，第一個日常分享咧，就我想講做蠢人其實真係好辛苦。我真係發脾氣級數，啱啱翻到嚟，啱啱就去咗買嘢，我去呢個嘅亞超買嘢。而我住嗰度咧，最近嘅亞超都要行25至30分鐘嘅。點解我突然間出去亞超買嘅咧？因為我需要壽桃牌蝦子麵。講起上有啲奇怪，但我突然間好需要壽桃牌蝦子麵，所以我就出去亞超買。點解我需要壽桃牌蝦子麵咧？就係我突然間獲得咗一底蘿蔔糕，而我係一個窮人，所以蘿蔔糕咁 luxurious 嘅嘢，我係唔會喺下午茶時段或者早餐食嘅。佢係我正餐嘅一部分嚟嘅。而我要襯到佢嘅話咧，我覺得壽桃牌蝦子麵係唯一嘅選擇。冇理由煮烏冬，冇理由煮即食麵，所以我就想去買壽桃牌蝦子麵。我特登出去，我行瀨咗半個鐘，我出到去亞超，我就諗啊，仲有咩要買咧？咁我就買咗支士拉叉啦。因為蘿蔔糕係要士拉叉嘅，冇士拉叉不如唔好食嚇。同埋買咗嗰啲咩韓式嗰啲醬料啦，貨其他嘢嘅，跟住買嗰啲即食麵啊，即係補倉咁樣啦。翻到嚟閂埋間屋度門嗰下，我突然間醒起，仆街！我好似冇買壽桃牌蝦子麵。屌你！我嘥撚咗成個鐘出去買嘢，翻到嚟買咗勁多無謂嘢，買咗10幾磅無謂嘢。我唯一唔記得買嘅就係我唯一一樣需要 urgently 出去買嘅嘢。我出去成個目的就係買壽桃牌蝦子麵，然之後我冇買到，我就望住我嗰一堆買翻嚟完全唔等使嘅嘢，嗰啲咩印尼即係印尼撈麵都好必須，但係唔 urgent。我 urgent 嘅係壽桃牌蝦子麵，我係冇買到。嗰刻我真係好絕望。有啲覺得，我係咪要再即刻出多去一轉呢？我最後係冇咁做到嘅，即係我嘅愚蠢係去到唔記得買啦，但我愚蠢未去到再出多去一次嘅。唉，好嬲啊！我真係做蠢人真係好辛苦，咁簡單嘅嘢，仲要最蠢嗰樣嘢係因為我覺得淨係需要買一樣嘢嘛，所以我冇寫個 list，即係我冇寫 grocery list。我平時去 Asda 買嘢，我係會寫得我要買啲咩，因為太多嘢需要。但係今次我諗住我淨係買一樣嘢 only，我使鬼寫 list，跟住我就冇買到，我就買咗其他嘢。我唔知係 ADHD 定咩，我要 check 下。But anyway，今日唔係全部都差嘅。今朝起身嘅時候咧，係都有開心嘅事情發生嘅。咁事關小弟咧，其實係玩菲林嘅，超中意玩菲林，已經玩咗4年啦。咁我有個菲林 account 嘅，咁尋日出咗個 po 啦，which is 出葡萄牙嘅相，即係 like more than a month ago 嘅相，然之後就喺自己 main account share 咗啦。跟住有人覆我story 喎，係我小學嘅老師，而呢個小學老師係都仲有見嘅，即係我翻香港我都會見佢一次嘅，但係其實我哋好少再聯絡噶啦。冇啦啦覆我啦，我勁開心啦。跟住佢就話：佢啱啱開始玩菲林。佢話：原來你有玩菲林啊？咁樣。佢話係啊，跟住就開始傾啦，勁開心。我本身咧係啱啱起身啦，然之後我係好急尿嘅，即係儲咗成晚嘅尿咧，我係想快啲去廁所嘅。但係喺嗰一刻，我見到佢 message 之後咧，我就開始同佢傾咗好一段時間啦，嚟10幾20分鐘啦。其實我係好急嘅成個過程，但係我就 keep 住同佢喺度傾，因為我覺得呢樣嘢重要啲。OK，冇㗎，呢個係我嘅陷阱嚟㗎，即係你想留住一個話題度，你就提起菲林啦，咁我就會同你傾完㗎啦。然之後佢就問，佢去到某個位，佢就問：你而家有幾多部機啊？跟住我開始數手指，我發現我數唔到，
因為因為扯入鐵多。我同佢數，我發現我有兩部單反，算係，因為有一部係我借我阿爸，而家我已經冇用啦，擺喺香港啦。跟住我有6部傻瓜機，同埋2部玩具機。跟住我講完出嚟都覺得有少少荒謬。所以既然咁多機，我真係冇嘢多，最多係菲林機嘅。雖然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可能我呢個存庫都唔算庫存咧，都唔算非常之多嘅。But like 我有制止自己噶啦，我已經盡量減少過度消費噶啦。雖然我幾日前先買多咗一部，but like anyway 之後咧預告定啦，我6月尾7月頭，我希望6月尾做到啦，會拍下啲介紹菲林機嘅片啊，想做，因為我識嘅嘢就係咁多，所以除咗菲林之外冇咩其他識噶啦，咁所以我就可能介紹下菲林機啦咁樣。然之後最後一日常分享咧，就係我拎嗰隻錶去換電，好無聊呢個常分享，但係好開心嘅嚇。我係一個愛 Swatch 人士嚟嘅，我唔知有幾多人係曾經擁有過 Swatch 嘅錶啦。但係對我嚟講咧，小朋友最啱小朋友嘅錶咧就係 Swatch 嘅錶，即係 like 300-400蚊港紙一隻，and then 冇，我唔知點解。總之就係嗰陣新城市沙田新城市有一間 Swatch 嘅。咁我係一個經常去新城市嘅人士啦。細個其實到而家都係嘅，即係而家翻香港都不斷出現喺新城市嘅。咁細個就阿媽買咗一隻 Swatch 嘅錶俾我，講緊係初小4左右，跟住我就一直係愛上個 Swatch 呢個牌子。而我愛上佢嘅原因就係佢個玩味，即係 Swatch 係蘭登大雅之堂嘅嚟㗎。佢全部錶嘅設計都係，甚至 for 大人嘅錶都係有啲時候好重玩味，好似玩具，好似俾小朋友咁。但係我就係中意呢樣嘢啦。然後我而家戴緊呢隻咧，就係我 Form 4定 Form 5買嘅。我最中意 Swatch 嘅地方就係佢真係好乸嘈，而且佢唔係柔順針嚟嘅，即係佢會嗒嗒嗒。我試下個咪收唔收到先。好，應該係收唔到嘅，唔緊要。總之咧，佢就會嗒嗒聲嘅。咁所以我以前翻學嘅時候咧，我就會托頭啦。跟住我托頭就會用大錶嘅手嚟托頭，跟住唔想聽老師講就聽住佢嗒嗒嗒，係好治愈嘅一件事嚟嘅。然後我拎咗佢去換電，因為佢已經冇行一段時間啦。好開心嘅嘢係佢係冇收到我錢㗎，因為我仲蠢到自己走去揾電芯，跟住點解冇一隻啱嘅咁樣啦？跟住最後就諗住，去 Swatch 啦，Swatch 一定有得一定有得買電池啦。turns out 佢係幫我換埋啦，然之後佢話我換住得㗎，你望下其他錶先啦，咁樣就係咁。咁亦都見到嗰隻而家搶到黐線嗰隻聯成系列嘅一隻嗰啲叫咩啊？陀錶啊，懷錶啊，咁但係我係冇興趣嗰隻嘢。anyway。今集嘅內容咧係咩咧？今集嘅主題，今集想試少少新嘢啊！雖然之前都講過下會咁做，就係 content farm 啊，即係 podcast 其實都難逃呢個宿命，但係冇諗過3個月都未夠就做呢樣嘢，試下做 content farm。咁個 inspiration 係邊度嚟咧？即係我依家就會分享2-3則嘅 quote and quote 新聞啊，OK，which is from content farm 嘅。我就想做啲關於英國嘅新聞，我唔中意叫佢新聞，好似好侮辱啲讀傳嚟嘅朋友。But anyway，個 inspiration 係嚟自百靈果同埋夜夜 show 嘅，唔知有冇呢啲潛在台狗人士？即係我自己有少少慚愧，即係我見到 Threads 而家個戰場，香港人同台灣人爭持不斷咧。雖然我自己都係一個香港人，我亦都比較支持香港嘅陣營嘅。雖然我覺得好無聊嗰啲戰爭，but still，我手心入面有好強一忽係台狗嚟嘅，即係我好中意去台灣旅行啦。然之後我好中意台灣嘅好多嘢啦，我亦都睇好多台灣嘢啦。所以我心底係有台狗嘅基因喺入面嘅。OK，所以我睇好多台灣嘅嘢。我之前都應該講過，我係好中意聽百靈果呢個 podcast 嘅，但我淨係聽佢 news 嘅部分，即係其他咩請嘉賓啊、嬰兒限定，我係唔會聽嘅。跟住佢哋就係講國際新聞嘅，佢哋一集就講可能3-4個新聞咁樣啦。係啦，咁所以我想試下啦，因為畢竟我人生第一個
聽嘅 podcast 應該真係佢哋。I mean on Spotify，right？ 即係細個都有聽咩香港電台嘅。咁另外就係夜夜 show 啦。唔知點解近排考完試之後，我 YouTube 開始彈翻俾我咧，睇播緊夜夜 show。唔知有冇其他潛在台九人士睇過啦？係推翻俾我，跟住我就咦，好好睇啊！睇翻以前，但我覺得冇咁好睇啦。即係以前睇過都好睇啲嘅，即係真係中二中三嗰陣睇。But anyway，咁今次咧，我暫時就淨係一個 source 嘅新聞，就係 Led Bible，所以就問 AI 究竟英國有咩 content 化，咁其中一個係 Led Bible，佢仲推咗其他俾我嘅。But like 今日就嘗試淨係睇 Led Bible 先啦。咁我亦都係用 AI translate 咗做中文嘅，試下點啦。好啦，翻到嚟啦，記得 follow 翻 IG home 底線 is 底線 sick 啦，訂閱翻 YouTube 啦 ，share 俾你朋友睇，你嘅品味有幾差啦。好啊，咁入正題啊，真係翻到嚟啊！呢個係我第一次咁做，因為我平時嘅錄音咧就係我會錄完嗰個日常分享啦，然之後飲啖水咧就繼續落嗰個主題嘅。咁我尋日都係咁做啦，然之後錄晒成集啦，我就發現唔得，後面嗰啲真係太差。所以呢個係新嘅一日啊！我尋日錄完日常分享，加埋後面嗰堆垃圾，我痛定思痛，我決定重新錄個下半 part 啊！所以我哋就嚟分享下新聞啊！咁啊，有3單新聞想同大家分享嘅。第一單，Led Bible 報道，英國倫敦水族館14隻巴布亞企鵝長期被困喺室內地庫展區，被指冇陽光或者新鮮空氣。事件有新進展。水族館母公司 Merlin Entertainments 承諾會逐步停止喺英國設施飼養巴布亞企鵝，並改善佢哋嘅生活環境。報導指，去年有75名增加人士加入關注行動，要求釋放喺 Sea Life London Aquarium 飼養嘅企鵝。動物權益組織批評該批企鵝多年嚟被困喺倫敦市中心一個室內地庫展區，冇自然光同埋新鮮空氣，泳池水深亦只有約2.1米。Merlin Entertainments 表示，現時倫敦水族館嘅14隻企鵝將會同伯明翰設施內17隻企鵝合併成為一個群體，前往一個新棲息環境。新設施會提供自然光同埋更大嘅水域空間。公司又稱非常關心該批企鵝。有關決定係喺 Merlin 同 Freedom for Animals Born Free Foundation PETA 野生企鵝研究員、獸醫以及英國及愛爾蘭動物園與水族館協會等多方磋商後作出。公司表示會喺9月前確認改善展區嘅完整方案，地點好可能仍然設於倫敦水族館。OK， 呢單新聞呢，首先我要表示我係支持釋放嘅。OK，#Free the Penguins。OK， 支持釋放呢14隻巴布亞企鵝嘅嚇，因為咧佢哋生活喺呢個地底嘅環境咧係非常之唔人道嘅。但我即刻諗到個問題就係你 imagine，OK 嗰啲企鵝，我唔知企鵝點叫，即係呢個好似鴨嚟嘅。anyway 嗰啲企鵝，哇呢個地底冇空氣冇陽光啊咁樣，跟住我哋終於成功去劫獄咁樣啦，跟住就救啲企鵝出嚟，即係 London Aquarium 就喺 Waterloo 應該係嗰個啦，跟住救佢上嚟啦，跟住佢喺度地面，跟住屌你啊，都係冇陽光同冇空氣。因為呢個就係英國，即係你以為乜撚嘢哈利波特個結局Dobby is free 咁樣，你以為救翻佢出嚟就冇事，但係佢忘記一個重點就係，屌你呢度係英國啊！我想問，就算唔喺地底，啲企鵝出到嚟，英國邊度係有陽光？新鮮空氣可能離開倫敦都有，但係陽光到底喺邊度有？我而家即刻問呢個咩啊 Merlin Entertainments， 佢哋話將會搬走，搬去一個有陽光嘅地方，而且仍然喺倫敦水族館。我就想問，到底倫敦邊撚度有陽光？我準備去信問一問佢哋，同埋問埋嗰啲咩環保團體。當佢哋覆咗我哋之後呢，我哋就一齊搬過去嗰個地方，好冇？我好想揾到英國有任何一個地方係有陽光嘅。
OK，已經2年半啦，我真係受撚夠，已經喺度過咗3個冬天啦，撲佢個街！唔知大家有冇碌到個 IG 嘅 post？佢話啊，其實咧我從來都冇想像過，原來天氣係可以咁影響一個人嘅心情，咁影響一個人嘅 mental health 嘅。直至我嚟咗英國之後，然之後我真係明啊，即係香港咩啲人話咩細個讀嗰啲叫咩咩乜撚嘢范仲淹咩遷客騷人受外在環境影響，跟住細個仲喺度笑鳩佢中學嗰陣都戇鳩啊，俾啲天氣影響自己嘅心情，咩落雨又唔開心，喺香港咁耐未試過落雨唔開心嘅就覺得傻啦，天氣邊度影響到啊？跟住直至過嚟英國係撚咁拍維他命 D 都係冇撚用嘅時候，你就知道撲你個街係真係會咁樣嘅。佢仲要喺倫敦水族館喎，即係佢應該繼續喺 Waterloo 啦。我係喺 Waterloo 住過一段時間嘅，然之後我可以話俾你聽，嗰度係冇陽光㗎。根本上好老實喺倫敦呢個地方咧，係養咩都係唔人道。我唔理你韞喺地底定係喺地面啊，你養人其實都係唔人道嘅。即係我好似冇同大家分享過，就係我始終覺得 Britain 呢個地方咧係唔適宜人類文明喺度立足嘅。即係上帝啦，即係假設你有信仰啦，上帝設計英國呢個地方咧係唔係俾人住嘅？應該都唔係俾企鵝住。我唔知整英國出嚟係做咩啊？可能 that's why 我就唔係好信任何宗教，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哋真係有造物主嘅話，佢應該唔會整英國呢個咁嘅地方出嚟，因為真係整得好差，同埋你諗唔到英國呢塊地其實係用嚟做咩，所以係咯，我始終覺得人類不如 Britain 嘅。咁題外話啦，就係講起企鵝咧，我懷疑嗰啲企鵝係已經離開英國去咗香港噶啦。我有個香港 friend 咧，近排 po 咗個 story，佢就話兩度喺香港見到企鵝，佢嗰日影咗隻勁似企鵝嘅嘢，係真係超似企鵝。但係佢係知嗰隻唔係企鵝嚟，OK，佢唔係蠢嘅。佢就話嗰隻原來叫做一隻黑頂夜鷺啊，即係黑面琵鷺嘅鷺，黑頂夜鷺。咁大家可以 Google 下嗰幅相啦。咁係真係幾似企鵝嘅。咁佢就 po 咗咁嘅 story 啦。然之後我就覆咗佢，我話：誒，企鵝。佢話因為佢見咗2次，即係佢見到應該唔係同一隻嚟嘅，見到嗰隻夜鷺2次，跟住就2度喺香港見到企鵝。跟住我就話：咁啊係嘅，企鵝真係要2度先生存到。我覺得自己真係好撚廢。好，咁嚟第2單新聞啦。Lad Bible 報導，英國湖區 Lake District 有農夫而因不滿逾20架汽車圍泊喺其農地上，於是喺車身噴上疑似牛糞漿，事件引起網民熱議。報導指，事發地點位於坎布里亞郡附近一幅農地，由於當時正值羊羔出生季節，現場已樹立告示，提醒公眾請勿泊車喺田地內。但仍有多架車輛駛入，停泊喺原本供羊隻放牧嘅地方。25歲男子 Dylan Wakely 當時到當地度假，並拍下事後片段。佢表示，涉事車輛被一層厚厚嘅啡色糞漿覆蓋，形容場面相當誇張。Wakely 表示唔能夠太怪責農夫，認為司機無視告示，刻意將車輛停泊入農地。只能夠話係咎由自取。佢又稱，任何曾經應付過遊客問題嘅農夫，可能都幻想過咁樣做。佢又指，部分人懷疑曾移走用作阻止車輛進入嘅石頭，其後見到部分涉事車輛喺附近洗車場排隊清洗。坎布里亞警方其後表示，警方喺5月25日晚上10時接報，指附近有汽車被噴上懷疑牛糞漿，社區警務隊正作進一步調查，以了解事件完整經過。警方亦提醒駕駛人士泊車時應遵守交通規則，並確保唔會阻塞道路，特別係唔好妨礙緊急車輛通過。對唔住，我啱啱忍唔到笑。首先呢單新聞 first reaction 係你好玩唔玩你玩屎啊！呢個對白相信香港人係一定需要識嘅。呢個係嚟自周星馳嘅《破壞之王》入面嘅一句經典對白。好玩唔玩你玩屎我淨係讀呢篇新聞俾大家聽咧，其實都算係仁慈噶啦。因為我揾呢單新聞嘅時候咧，
係有相睇嘅，有片睇嘅。係真係有啲核突嘅。你會見到成架車都係屎，即係唔係一笪，唔係一嚿屎咁樣掉咗去，即係唔係得一嚿，係淋屎。Oh my god，好啦核突啊！係啦，好玩唔玩玩屎？我希望我冇 check 過我聽眾嘅個 demograph 啦。如果有啲比較年輕嘅聽眾，我希望可以收窄到個 generation gap 啦。OK，呢個一句金句嚟，好玩唔玩你玩屎嚇？咁但係其實英國嚟咗英國之後咧，真係喺馬路度見多屎嘅，即唔係咩石屎嗰啲，唔係想食呢啲咁嘅字嚇，係馬屎啊！因為呢樣嘢香港係唔會見到，除非你好 posh，然之後你成日走去騎馬。但係我喺香港最多就係行山會見到牛屎嘅啫。OK，即係狗屎唔計啦。我嗰陣嚟到係一整個震撼，即係啱啱我有講過係住過 Waterloo 噶嘛，咁我會成日行 Waterloo Bridge 嘅。For those who don't know，你哋可以睇下林家謙《你的世界》嗰個 MV，佢踩單車嗰度就係 Waterloo Bridge 啊。跟住嗰陣一嚟到咧，我見到點解成條馬路都係泥咁樣啦？因為馬屎係比較淺色嘅，即係比起牛屎啊。唉，突然間喺度討論屎嘅，有啲核突。但 anyway。跟住，總之就係成條馬路你會見到好多屎啊！跟住我哋之後先知原來係馬屎咯。我甚至見過佢哋係一路行一路屙嘅。即係如果唔係英國嘅朋友，英國嘅警察咧係講緊 regular 嗰啲警察啦，唔係嗰啲戴黑色帽雨林軍，唔係嗰啲普通嘅警察巡邏，其實都係有時會騎馬嘅。咁我就見過隻馬一路行一路屙屎啊！跟住你諗下隻馬咁大，即係正所謂馬撚咁串係咪？點解馬撚咁串咧？因為好，我算啦，我唔同大家解釋廣東話。總之馬好大隻啊嘛，咁佢體型大，嗰啲屎就自然大啦。係成條路都係啊，然之後你會見到啲車係好不幸地係碌過咗啦，跟住係好核突㗎，但係唔臭嘅馬屎，即係相對上其實都臭嘅。算啦，我唔知我講啲咩，係因為佢食草咁，所以冇咁臭。然後呢單新聞咧，我覺得最大嘅一個 take away 咧就係、是。有聽第6集嘅聽眾咧，就知道有個老友投稿嚇，冇聽過，做少少前情提要。我哋當時就係講緊喺英國遇過嘅荒謬事啦。咁啊，我有位老友就住 house 嘅，咁就有架不明嘅私家車停咗喺佢屋企前面個 driveway 嗰度。報警咧，警察係唔處理嘅，因為警察話私人地方處理唔到。咁呢一個嘅邏輯問題咧，我上次已經討論過噶啦，即係擺明就係擅闖私人地方先報警。But anyway，重點係呢單新聞嘅 takeaway 就係 Lake District 嘅農夫已經示範咗一次俾你睇點樣解決呢個問題。OK， 掉屎嚇，下次再有車入你嘅 driveway，建議掉屎，應該有用嘅，可能會臭少少，即係喺你屋企門口嗰啲屎。但我相信佢唔敢嚟第二次噶啦嚇，佢應該就會去附近洗車場排隊。我唔知點解呢句説話啱啱我讀嘅時候就好想笑，因為我幻想到即係我睇過嗰啲相嘛，即係嗰啲車成架車都係屎嗰啲畫面，跟住佢哋排隊，跟住好撚臭，可唔可以收 extra？即係有冇得嗰啲叫咩啊？趁火打劫一波，我唔係好想洗呢啲車。接住嚟到第3單新聞，Led Bible 報導。英國錄得有紀錄以嚟最熱5月天氣，氣温一度高達攝氏35度，令外界再次關注僱員喺熱浪之下是否應有權停止工作。報導指，英國目前未有法例定明工作場所嘅最高或最低温度，即使辦公室或工地過熱，僱員亦不能單憑太熱而自動離開工作崗位。政府現時只要求僱主維持合理舒適嘅工作環境，包括保持合適温度及提供新鮮空氣。英國健康與安全行政部門建議，工作場所最低温度一般應為攝氏16度，如屬體力勞動，則為攝氏13度。不過，現時並冇具體最高温度上限，原因係麵包工場及部分工廠等行業本身經常喺高溫環境下工作，不過情況日後或會改變。英國氣候變化委員會有顧問建議，政府應考慮訂立最高工作溫度，以保障僱員喺熱浪期間嘅安全。委員會主席透露，英國現時嘅生活方式
正受到氣候變化威脅，形容英國係為一個已經唔再存在嘅氣候而建。報導指，委員會未有提出具體最高溫度，但提到西班牙等國家，若建築物內溫度高於攝氏27度，工作便屬違法。世界衛生組織建議嘅最高工作溫度則為攝氏24度。英國工會組織 TUC 及 Unison 就推動訂立室內最高工作溫度為攝氏30度，如屬體力勞動則降至攝氏27度。OK， 首先一個 first reaction，OK，身為一個喺香港生活咗18年嘅人，你真係當香港人流喎呢啲氣溫？OK， 我而家見到啲白人熱嘅時候，我都心諗You don't know the half of it. Like I've seen way worse 。我係即刻特登去 fact check 嘅，因為佢講到好誇張，佢話世衛建議係最高24度啦。然之後我就24度喺香港係算得啲咩？24度係冬天嚟嘅喎，喺香港。咁我有翻查嘅，佢唔係話1到24度就唔應該工作。佢有提到一個概念，就係舒適嘅工作環境係應該24度或以下咁樣啦。個 range 嘅上限，舒適工作就唔係話任何工作。OK，but still 24度真係當我哋香港人流嘅喎。24度唔開工作，你諗下林超英講啲咩？林超英係話開冷氣開27度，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個 po？ 跟住有個留言話，唔係林超英，佢成個 po 就係話，開冷氣，如果大家真係想開冷氣，可以開27度，你開27度，電力公司有機會唔知你開咗添啊咁樣。跟住有人留言就話，林生其實唔止電力公司，我自己應該都 feel 唔到，如果只27度。但我哋唔好咁 harsh 先，OK？ 林超英係極端分子，佢係反冷氣聯盟嘅，即係啦，恐怖分子。Right，我哋淨係講我哋自細嘅教育，由細到大嗰啲咩 WWF 嚟講座咧，佢哋都係話冷氣開25度咁啊，對環境最好啊。但係如果我開到25度，即係我都仲高溫過24度喎。咁 according to 世衛，雖然 let's be real，we don't really listen to 世衛。點解你被教育開25度嘅時候，原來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大話？即係世衛係講24度。我哋中學嘅時候真係歡迎大家留言喺香港讀中學嘅各位。我哋中學嘅規矩呢，係個氣溫一日唔到27度呢，你都係唔可以開冷氣嘅。所以呢，比起24度已經高過3度啦，同埋27度再開冷氣，最後去翻25度咧，其實都係少少戇鳩嘅。而我哋嗰陣呢，為咗可以開冷氣係好黐線，因為我哋實在接受唔到27度。你知道中學生其中一個習性，OK， 香港中學生嘅習性就係無論幾熱，你都要着住嗰件死人冷衫，係唔撚明點解嘅嚇。我首先我都要懺悔嚇，我都要自首，我當時都係成日着撚住件冷衫嚇，不論男女都係會咁做嘅。唔撚明點解，我而家諗唔明，我而家亦都做唔翻呢件事。但係我哋嘅原則就係我哋一定要着住件冷衫，所以我哋着住件冷衫開冷氣。我哋當時係會做咩呢？我哋學校每一間班房係有個電子嘅溫度計，即係佢寫而家室內氣溫啊、個濕度啊咁樣。咁我哋為咗開冷氣啦，我哋會做嘅就係有好多嘅。我哋有時會拆咗個電子溫度計去啦。咁有啲比較聰明啲嘅理科同學咧，佢就可以唔知點樣撳下個掣咧，就撳到佢 reset 咗，定係總之佢會 error 啦。咁或者我哋亦都蠢啲嘅同學啦，試過學母雞孵蛋嘅方法，用我哋嘅體溫令到呢個溫度計係能夠上到27度以上嘅氣溫嘅。咁亦都試過比較簡單粗暴嘅方法，就係攞個溫度計，然之後掹開後面，拆咗粒電池，裝翻上去，即係下面裝翻個溫度計上縫牆度，跟住同老師講：哎呀，係咯，個溫度計唔 work 啊！哎呀，咁唔知幾多度，不過應該都夠熱啦。咁樣，跟住就嗌個老師開嚇。師兄啊，我哋香港中學生咁撚辛苦，27度先可以開冷氣，我哋仲要 fit 鳩佢先可以開冷氣。你同我講，原來一路以嚟舒適工作環境係24度，不能夠接受啊！本港地區今晚及明日天氣預測大致多雲。明日局部地區有驟雨，早上最低氣溫約29度，日間部分時間有陽光及酷熱，
市區最高氣溫約34度，新界再高1-2度，吹和緩西南風。展望星期五極端酷熱，新界氣溫達36、37度。星期六有幾陣驟雨及雷暴，部分地區仍然酷熱。隨後2-3日間中有驟雨，高溫天氣緩解。以上資訊由香港天文台提供。黐撚線嘅，香港36、37啊！你仲同我講乜嘢24度工作環境，仆你個街！好啊，就係咁啊。係啦，一開始同大家講過，係因為尋日錄完後半 part 係唔滿意，咁所以今日錄過啦。咁你可能聽到呢度就會覺得吓，呢個再錄嘅版本係滿意㗎。Anyway，就係咁啦。咁就新嘗試啊，試下讀新聞啦。咁啱我錄音嘅朝早，即係唔係朝早嘅，我食 lunch 幾個鐘前食 lunch 嘅時候，我聽我最愛嘅呢個講下唔記得佢哋最新嗰集又係報緊新聞。好嘢！咁我有學習嘅對象，咁之後可能會再試下啦。然後聽到呢個位呢，應該剩翻可能2-3個人會聽到呢個位嘅，就我喺 YouTube 嘅後台數據睇。咁啊，預告少少啦。咁啊，可能6月尾7月頭呢會有啲重大嘅變化嚇，可能係小嘗試，我都唔知啊。我你咁樣開空頭支票喺度，我好期待，因為我自己太期待，所以我忍唔住講。6月尾7月頭啦，希望有一集係非常之特別嘅新嘗試咧。講住咁多先，吊下大家癮。係咯，就係咁咯。咁我哋下個星期可能星期六出唔到，我唔知啊。星期日，下個星期見啦，拜拜。